我叫 Iris，而家已經做緊嘢㗎啦。咁如果你講翻而家嘅香港教育制度，其實我自己唔滿意咯。無論係以前嘅或者而家新嘅制，咁我都覺得其實係剝削咗好多學生嘅自由咯。咁因為其實我會覺得一路以嚟香港嘅教育就係話俾佢聽，我哋一定要攞好高嘅分數，我哋攞好高嘅成績，然後我哋先可以進入大學，然後我哋先可以揾份好工，賺好多嘅錢。但其實呢一樣嘢對學生本身嘅智力嘅發展啊、人生嘅發展啊，其實係有幾多幫助，有幾大嘅得益咧？我唔覺得睇得到有好好嘅咯。咁亦都因為我哋想追求更好嘅分數，所以而家你會見到市面上或者而家開始呢幾年好多家長佢哋都會揾啲仔女去，除咗學校補習之外，都係出邊嚟補習嘅。咁點解你會咁樣做？就係因為佢想俾其他嘅同學攞到更快嘅知識，會俾其他嘅同學攞到更高嘅分數咯。希望可以更加可能或者以拔尖咁樣進入更加好嘅名校咯。但係咁樣樣去逼個學生，其實佢哋有幾多係可以令到你有得益，或者有幾多嘢係可以真係可以去真真正正咁樣樣去可以學習到咧？咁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疑問咯。咁我喺呢套戲入邊，我係角色，我係做一個家長嘅代表。咁如果我作為人哋嘅媽媽，我當然會希望我啲仔女可以喺佢哋學習裏面係攞到最好嘅分數或者最好嘅成績啦。我唔會希望佢哋所有讀嘅時候或者喺學校入邊都係 hea 下 hea 下嘅。咁所以我會好緊張我仔女嘅功課咯。咁我會希望佢哋係會係最 top 或者係最高班嗰幾個嚟嘅。咁所以可能除咗學習書本上嘅知識之外，我一定如果係可以嘅話，我都會盡量俾佢哋參加更加多嘅補習班。我希望佢除咗係吸收到學校入邊嘅文化之外，我會希望佢會喺補習班入邊可以吸收到其他譬如名校啊，或者其他學校啊，佢哋可能有嘅一啲或者係講 tips 啊，或者係一啲佢哋嘅文化咁樣咯。咁你會知道，其實如果你參加咁多補習班，學生嘅時間一定唔夠。所以我係媽媽嘅話，我一定唔會俾我啲仔女可以揀佢哋自己中意嘅課外活動嘅。咁因為我會覺得課外活動會令佢哋心散咯。我唔會相信一個仔女佢可以去完跑步，跟住可以翻屋企可以即刻坐正讀書咯。又或者可能一個仔女佢去參加咗一個跳舞嘅group 之後，佢翻到屋企又可以好乖咁樣樣，可以溫書溫到完成咗佢嘅考試啊，或者係測驗啊咁樣。咁所以如果我係家長嘅話，我一定唔會俾佢做一啲多餘嘅課外活動咯。就算係可以嘅，我都係淨係俾佢參加關於係書本上嘅課外活動啦，或者係一啲係可以令佢哋吸收更多知識嘅嘢咯。至於咩係理想嘅教育制度？咁身為劇入邊嘅媽媽，其實我自己就唔係完全咁覺得佢所做嘅嘢全部都啱嘅，因為我覺得我會希望我自己嘅仔女係可以好快樂、好自由咁樣去成長、去學習。我會希望佢哋可以揀佢自己中意嘅科目，佢哋可以有興趣咁喺去學習上邊去發展咯。咁但係我覺得而家香港社會真係俾唔到呢一樣嘅佢。咁至於未來嚟講，我會覺得如果佢哋真係可以係有一個機會俾佢哋完全係自由咁樣發展，我覺得佢呢啲嘅小朋友佢哋嘅成就可能會比而家香港嘅小朋友係會更加幸福咯。因為會覺得其實我哋係真係唔需要人版，我哋唔需要一個 model 公仔，我哋唔需要每個人都係一式一樣。其實呢個世界好大同嘅，我哋係需要唔同嘅專才啦，我哋需要唔同嘅人去會發揮佢哋自己嘅所長啦，佢哋嘅所能咯。咁所以其實佢哋可以喺佢哋嘅興趣上邊有發揮，佢哋喺佢哋喜歡嘅科目上邊去創造未來。我覺得呢一樣係我哋未來嘅人類係好需要嘅。